喺呢第三個部分，我哋要討論啟示錄第三個嘅定位點，就係千禧年同埋審判。嗱，我哋以前咧提過啟示錄係第六章到第11章裏邊，係講出基本嘅教義。喺七個印裏邊咧，上帝係清楚講出佢對呢個世界嘅心意。即使人類係偏離咗上帝嗰個嘅原本嘅心意，但係佢仍然努力要實現佢自己原本嗰個嘅旨意。咁去到七個嘅號角嘅時候咧，我哋就睇見有好多被撒旦迷惑咗嘅人會傷害呢個受造世界，但係耶穌咧就嚟到以佢嘅生命、以佢嘅死亡、復活同埋升天，帶嚟受造世界嘅救恩。受造世界就係包括咗喺當中嘅人類。咁並且咧，耶穌係不斷嘅從開始到末了，都係保護緊佢個受造世界。咁之後我哋就睇到有8章，呢8章我哋今日就唔會討論，留待下一次。咁簡單講咧，呢8章中間有2章係講出上帝嘅憤怒。咁之前嗰3章咧，就係講出呢啲唔同嘅陣營，佢哋係點樣嚟去編排嘅。咁之後咧，後邊嗰3章17至第19章咧，就係講出呢啲嘅陣營，呢啲嘅對峙係點樣嘅完結。咁今日我哋嘅着眼點咧，就係要放喺啟示錄第20章嗰處。第20章嗰處就講到1000年。咁1000年咧，當中咧，撒旦就被捆綁，但係亦都同一個時候咧，有啲被斬首嘅聖徒就係同基督一齊嘅作王。咁之後咧，就有一個好短嘅時間，呢個短嘅時間當中，撒旦就係要被釋放出嚟，迷惑眾個國家。咁呢啲列國咧，就去圍攻聖徒嗰個嘅營地。好啦，之後咧就有審判。咁但係呢一章咧係似乎一個好特別嘅一章嚟嘅。我哋要細心睇下到底佢係點樣特別。嗱，一開始咧，嗰啲主角啊、工作者大部分都係死咗噶。點解啊？因為我哋睇見有嗰啲被斬首嘅聖徒啦。咁啊，被斬首好明顯係死咗啦。咁跟住佢又講嗰啲其餘已經死嘅人，咁即係夾埋咧，就係所有死咗嘅人。咁呢啲所有死咗嘅人咧，就係喺最後嗰個審判裏邊有出現喎。嗰度上帝冇審判活人噶噃。咁啊，成章都係講死人。咁跟住咧，我哋睇呢啲嘅參與者咧。嗰個身份就係好鮮明嘅，佢係比較少用象徵嚟去代表。嗱，以前咧，耶穌就係嗰個羔羊啦，耶穌就係騎喺白馬嗰個人。咁但係咧，呢處基督就係基督，唔需要講多嘅，唔需要用象徵嚟去代表嘅。撒旦咁啊，就係撒旦啦。雖然佢係條龍，但係講清楚指名道姓佢係撒旦。被斬首嗰啲咁啊，梗係死咗噶啦。其餘嘅死唔會講話哦，佢哋係一啲嘅喺祭壇下低嗰啲嘅靈魂。OK，死者就死者。咁列國就係列國啦。咁呢一章咧，似乎咧就係同其他嗰啲嘅章係唔同嘅。佢好似喺另外一個層面嚟去描述一啲嘅東西。呢個層面係乜嘢咧？嗱，我哋睇下20章同其他啲章有咩唔同咧？第一，其他啲章有好多嘅顏色嘅，有好多嘅動物嘅。
呢一章咧係冇嘅，冇喺世上高好多會出現嘅東西。我哋睇下呢一章咧，亦都冇一啲好耳熟能詳嘅地理嘅名稱，譬如好似耶路撒冷啊、錫安啊、埃及啊嗰啲。咁佢唯一一個講出地理嘅咧，就係馬國。咁馬國係一個地方，但係佢跟住咧就同歌革係擺埋一齊。歌革係一個人嚟嘅，一個皇帝嚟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唔自然嘅組合。同埋馬國，如果大家唔係詳細睇聖經嘅時候咧，根本就唔會意識到佢存在嘅。佢喺以西結書裏面講出嚟。咁跟住咧，呢樹就冇咗時間嘅尺度。以前嗰啲1260日啊、42個月啊、3日半啊嗰啲咧係冇嘅，呢樹只有1000年。同埋咧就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咁好短嘅時間肯定不確定㗎啦，有幾短冇人知道。當佢同1000年配合起嚟咧，我哋知道1000年都係一個好唔確定嘅時間嚟。咁我哋睇下呢一章咧係冇情緒嘅，因為咧嗰啲嘅聖徒唔會歡欣嘅，嗰啲嘅被上帝懲罰嘅人咧唔會咒詛上帝，好似喺嗰啲嘅碗嗰樹。咁咧我哋睇到有行動，但係冇乜反應嘅嗰啲嘅聖徒會與基督作王管治呢個世界。咁但係咧，被管治嗰啲人直情冇睇到係點樣樣嘅。OK，咁咧我哋亦都睇見咧，當兩方係喺度爭鬥嘅時候咧，係一面倒嘅，因為嗰啲人圍住聖徒嘅營嘅時候，上帝一把火走落嚟燒咗佢，冇對手嘅。咁到底點解呢一章咁特別咧？或者我哋可以睇一睇啟示錄裏邊所講嗰個時間。嗱，時間咧就出現喺好短嘅時間，撒旦被釋放嗰段時間裏邊。咁到底呢個短嘅時間係一個好決定性嘅一刻啊，定係好多日常會發生嘅事幹當中嘅一啲嘅描述嚟嘅咧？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希臘文裏邊有兩個字都係被譯為時間嘅。第一個就係 Kairos，就係選定咗嘅時間，或者上帝選定嘅時間。嗱，呢個係好重要嘅，係決定性嘅時刻嚟。好似第12章第12節嗰處講出，撒旦知道佢有好少嘅時間，咁呢個少嘅時間係因為耶穌肯定嘅將撒旦打敗咗，呢個係斷定性嘅時間。好啦，我哋又睇另外一個字被譯為時間嘅就係 chronos，咁呢個係線性嘅時間。好似剔剔剔剔剔咁一秒一秒咁，呢一秒比下一秒係唔係重要啲嘅？佢喺當中係冇重要性。呢個係標記住經常所發生嘅事幹。喺啟示錄2章21節裏邊有一個犯罪嘅婦人，上帝俾時間佢嚟去悔改。咁幾時悔改啊？上帝冇選定咗話你幾時一定要悔改？你幾時悔改，上帝就接納你。咁呢一個就係即係 chronos 嗰個嘅意思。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要問一個問題：撒旦如果係被囚咗1000年，亦都啲聖徒同基督作王咗1000年，咁跟住咧就事情會改變啦。呢1000年之後，撒旦會被釋放，
嗰啲其他嘅死者會走嚟圍攻上帝聖民嘅城。咁呢個到底係一個好短嘅 Kairos 啊，定係好短嘅 Chronos？撒旦等到頸都長咗，我就估肯定係 Kairos 噶。但係聖經點樣寫咧？聖經就話呢一個係好短嘅 Chronos，即係話呢一個係平時成日發生嘅一啲嘅事幹嚟嘅。咁有冇其他嘅支持嘅咧？我哋睇第七節，好多嘅譯本就話，當1000年完咗，撒旦就會被喺監裏邊釋放出嚟。但係呢個希臘文 Hotan 咧，佢可以完全被譯為係每當，即係話有好多好多嘅時間，有啲咁嘅事幹發生咧，撒旦咧就會被釋放出嚟。咁我哋就再睇落去呢一段到底係講出乜嘢呢？我哋睇見呢個似乎係講出一個大嘅圖畫，咁但係咧喺當中亦都包含咗一個小嘅圖畫。喺呢處有兩方嚟去鬥嘅，喺上帝嗰一邊同埋撒旦嗰一邊。咁佢哋喺爭戰所想得到嘅就係列國嗰個信服。咁喺上帝嗰一邊咧，就有一啲被斬首嘅聖徒啦。咁喺撒旦嗰一邊咧，就係其餘嘅死人。咁啊，所有嘅死人出晒嚟啦。咁佢哋就活着喎。咁呢度聖經唔係講話佢哋喺死裏邊係復活，然後活着。聖經好簡單講就係佢哋活着，好似佢哋從來冇死過咁樣樣。咁咧一邊咧啲聖徒就同基督一同作王啦。咁其他嗰啲嘅死人咧就去圍攻聖徒嗰個嘅營地。咁上帝就與佢嘅聖徒作王1000年。咁咧喺嗰1000年裏邊，撒旦就被捆綁，但係撒旦會被釋放出嚟。喺一段好短嘅時間裏邊，佢哋就要圍攻聖徒嗰個營地。咁到底呢班嘅人已經死咗嘅，活着個意思係咩咧？我哋可以喺希伯來書第11章裏邊，我哋睇一睇嗰處講出，因着信，亞伯獻祭，獻咗俾上帝，雖然死咗，卻因呢個信仍舊說話。咁死人點可以講話嘅咧？其實因為亞伯堅信一個全能同埋係公義嘅上帝，佢就按住佢呢個嘅信念對上帝嗰個信心，佢咁樣生活，佢個生活就成為咗佢嘅見證。就雖然佢死咗，佢周圍嘅人睇到就被鞏固，跟住佢後邊嗰啲嘅人亦都係被鞏固，所以約伯好似係同呢啲嘅人講緊說話，雖然佢已經唔喺呢個活人嘅世界裏邊。嗱，若果我哋咁樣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睇得出，其實喺列國裏邊每一個嘅人都會係經過呢一種嘅掙扎嘅。到底你應該點樣活咧？係相信呢個全能嘅上帝會有一天喺你死咗之後，係要你為你自己所做嘅事幹負責啊？定係你覺得呢個世界根本冇上帝，佢唔會審判？咁固然之間嗰啲嘅聖徒咧，就係見證上帝
係會審判。咁撒旦就係話邊個上帝啊？就算有佢都唔會審判啦。咁每一個活嘅人就係喺呢個兩難之間個拉扯當中嚟去要作出一個嘅決定。咁即使有咁多嘅聖徒嚟去見證，亦都歷世歷代咁樣見證1000年啊咁。咁但係咧，仍然有一個嘅疑點就係，到底呢一啲嘅聖徒嘅見證係咪真嘅？因為冇一個人喺死咗之後翻嚟會話俾活人聽，上帝會審判。咁所以咧，呢啲要做決定嘅人就喺一個嘅疑團當中。但係當佢哋咁樣被呢啲罪人嚟去圍攻嘅時候咧，上帝就以火從天降落嚟去燒咗呢啲嘅圍攻者。咁到底個意思係乜嘢咧？我睇到嘅意思咧，就係冇辦法喺呢個兩者之間嚟去作肯定嘅時候咧，上帝係做咗一樣嘢。上帝係叫耶穌一個嘅義人喺死裏邊去復活咗，證明俾所有人睇，上帝係會平反義人，上帝係有一天會去審判嗰啲死咗嘅人。咁嗰個疑團就消失咗啦，就係好似天上高嘅火，將呢啲嘅雲霧係完全驅散晒，清清楚楚。呢個就係耶穌作為啟示錄中心一個好主要嘅一點。咁咧，我哋睇一睇撒旦欺騙列國，呢個係一個大圖畫嚟。咁呢個嘅行徑咧，喺每一個人嘅身上都會係出現嘅。呢個係一個小圖畫。咁呢個就係啟示錄嗰個嘅美妙啊！就係佢以一個普世嘅鬥爭嚟去刻畫出喺我哋每一個人身上所要發生嘅事幹，所要做嘅決定。咁跟住咧，就每一個人喺呢個歷史嘅長河當中，佢哋所做嘅，最終佢哋要面臨末日嘅審判。咁喺當中咧，每一個嘅死人，嗱，呢度上帝唔係審判緊活人，每一個嘅死人會根據佢哋呢一生所做嘅，喺上帝面前受到審判，並且係要得到相應嘅報酬。咁好啦，有人就問：有冇人係可以逃避呢個審判嘅咧？因為喺啟示錄呢一章裏邊第4同第5節講出一個叫第一次嘅復活。咁第一次嘅復活咧，係咪表示呢啲嘅人係唔會被審判？因為活過嚟啦，OK？咁上帝審判只不過係死人啫。基本上呢一度講第一次嘅復活，唔係講出人可以逃避上帝嘅審判。即使呢啲嘅聖徒咧，都係會被上帝嚟去審判。當佢哋死咗之後，只不過呢處係講出因為佢哋對上帝嗰個嘅忠誠，佢哋堅持要按住上帝嗰個心意嚟去跟隨上帝嘅時候咧，喺呢個最後嘅審判裏邊，佢哋係可以逃避咗第二個嘅死亡，就係地獄嗰個嘅火或者嗰個火湖。OK，咁我哋就要問兩個嘅問題：到底撒旦被捆綁同埋撒旦被釋放嘅意思係咩咧？撒旦被捆綁
我哋要翻到去創世記第3章嗰處睇一睇，上帝對撒旦個判語係咩咧？當撒旦或者呢條蛇啊，係欺騙咗夏娃之後，上帝要佢從此用肚腹嚟行路。咁或者我哋可以想象就係之前佢唔係用肚腹嚟行路，之前佢係可以同夏娃面對面去講嘢，面對面去呃佢。OK，咁但係咧之後咧，上帝就唔容許夏娃被呢條蛇咁樣嘅引誘，或者唔容許人類俾呢條蛇咁樣嘅引誘。咁佢就要用肚腹嚟行路，唔可以面對面嚟去做佢嘅引誘。咁但係咧，每一個人都要喺上帝嘅面前證實佢哋對上帝嗰個忠心，所以撒旦必定要被釋放出嚟。但係釋放出嚟有一個條件，就係佢哋要得到上帝嗰個嘅許可。我哋喺邊度睇到咧？約伯記第1到第2章，約伯要被試探嘅時候，係有上帝嘅容許，亦都係當撒旦要試探彼得嘅時候咧，撒旦要得到上帝嘅准許。咁所以撒旦被捆綁同埋被釋放嘅意思就喺聖經裏邊可以揾到啦。最後我哋要講出啟示錄裏邊呢3個嘅大定位點，作為一個summary。第一咧就係頭嗰4個嘅印，嗰處講出上帝創造咗之後咧，每一個人係被佢差派嚟去管治呢個世界，但係人咧就背逆咗上帝，係去破壞上帝嗰個嘅創造。嗱，第2個定位點係最重要嘅，就係耶穌。耶穌咧由頭到尾咧都係對呢個世界做見證，並且佢係世人嗰個審判官。咁咧，耶穌藉住佢個死同埋個復活，就得到最後嘅勝利。咁耶穌咧，亦都係不斷嘅保護佢嗰個世界，並且帶領佢所做嘅世界走向最終嘅目標，就係上帝嘅安息。咁呢處講出好清楚嘅就係耶穌係呢個世界同埋裏邊嘅人類唯一嘅救贖者，冇其他噶啦，唔好諗其他政治啊，其他啲嘢係可以帶嚟呢個世界救贖同埋帶嚟人類救贖。第3個定位點就係講出我哋每一個人必須係要做一個抉擇，我哋到底選擇跟從上帝啊，定係我哋跟從撒旦呢？咁呢個喺一個疑團裏邊要做呢一個嘅抉擇，但係耶穌已經好清楚復活咗，證明俾我哋睇有上帝嗰個審判。咁每一個人做咗呢個嘅抉擇之後咧，佢嘅生命就會影響歷史當中其他嘅人。咁佢哋嘅行為因為佢哋對上帝有信心或者係冇信心，就要決定佢哋將來喺上帝面前被審判嗰個嘅命運。咁呢個就係啟示錄3個最大嘅定位點。